軟綿綿一族。我發現我哋一直都係最底嗰層啊！如果上到去，一定可以增加銷量噶。喂，我返嚟啊！喂，靚女，可唔可以傾兩句啊？你搵我啊？啊，唔係，我搵芝寶啊。哦，係啊，我帶你去啊，去隔籬㗎咋。芝寶腸仔包嚟搵你啊！做咩事啊？你係親人啊？吓，唔係嘛？我想你將銷量第一嘅位置讓俾我啊！吓？使唔使抌佢落街？唔好，冷靜啲啊！軟綿綿一族。哦，你想坐喺度賣啊？係啊，一個位就夠噶啦。咁我明白啦。腸仔包，你就坐喺呢度啦。啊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我準備好啦。咦，有個腸仔包喎，邊個放錯位呢？誒，你返嚟啦！求下你俾我放多次啦！你仲未肯放棄啊？柴又柴，